終於都嚟到我間房105、106都係我噶啦，因為咧一間房係要2個人住嘅，但係因為我一個人買，所以咧都係會住晒2張床噶啦。你睇下細到唔係一般嘅細，係好細，比我想象中要細。個篋咧係真係應該完全開唔到嘅。你睇條路係好窄㗎。我諗呢個咧凳擺落嚟，諗下將凳擺落嚟之後咧，呢一條路已經冇位行㗎啦，超窄。我啱啱好趕到架火車，因為我一個人啦，我就唔想 book 樓上呢啲啦，因為樓上呢啲咧就係有沖涼房嘅，沖涼房喺上邊嘅，即係連埋間房。咁但係因為咧我係得一個人啦，所以我就唔想搬嘢上去，咁我就 book 咗樓下呢啲咧，就冇廁所冇沖涼房嘅。咁個廁所就喺呢度啦，要同人 share 啦。呢度應該有人嘅啦，呢啲全部閂晒門，應該都有人嘅，所以我哋翻下房啦。哇！咁樣佢呢度係有房卡嘅，呢2張咧就出入呢度要用嘅房卡啦。跟住呢一張咧就係沖涼房嘅房卡啦。因為我 book 嗰個係要 share 個廁所同埋沖涼房嘅，咁佢咧就將啲卡擺喺呢度啦，跌咗添，陣間執。咁呢個咧我頭先撳過，佢呢度就會着咗一盞燈仔啦。啱啱發現咗呢樣嘢，原來呢度咧係一個刷牙洗面嘅櫃嚟噶。咁咧你就可以喺度刷牙啦，聽朝就唔使出去同人哋爭啦。沖涼房咧就係 share， 個廁所都係 share 嘅。咁但係呢度就會有一個獨立嘅清潔空間啦，即係你可以喺度化妝啦，或者梳洗下咯，洗下塊面咯，係 OK 咯。其他就要出去啦。跟住呢度上下2張床，今晚係我一個人獨享嘅。OK， 跟住呢度就係逃生嗰啲啦，即係話俾你聽喺邊度啦。我而家咧就喺22卡，但係我頭先咧就喺30卡嗰度行過嚟。哇！真係成條路又有積雪啦，跟住推住個篋咧係好難行嘅，真係勁辛苦。呢一趟旅程我覺得幾特別。呢度出邊咧全部都係雪地嚟啦，我頭先就喺呢度拖住個篋行過嚟嘅，跟住嗰啲又唔平喎啲路，咁啊超難行啦，好多坑紋喺嗰度，哇拖到好辛苦，我真係幾驚趕唔切上呢架車。感覺上佢都幾乾淨，應該今晚可以瞓到好覺嘅。下邊好窄啊！呢度擺滿晒啲嘢，呢度仲有2條，呢啲係防止跌落床嘅。呢有個窗係望住出邊嘅雪景瞓覺。早唞。